帶大家嚟睇下呢個益田假日。而家坐緊電梯上3樓，呢度有間印度餐廳。頭先遇到2個印度人，佢話呢間印度餐廳咧已經閂咗門啦。佢哋對呢度咁熟悉嘅，所以我依家過嚟睇下。我呢間叫做帝王辣餐廳，係啊，係閂咗門，係一間印度料理嚟嘅。呢啲生意真係唔好做啊！真係如佢哋所講，你睇 close for renovation, open soon。所以依家餐廳都唔係咁容易做嘅，呢間有特色嘅餐廳。不過仲有其他嘅，你睇呢度係3樓，比較靜啲。下面好多嘢食㗎，元記雲餃啦，食牛肉㗎啦，食青蛙㗎啦，蛙小盒係食青蛙，即係田雞。所以頭先咧喺嗰個湖邊酒家，湖邊嗰個5星級酒店嗰度咧，遇到好多香港人，同埋遇到2個印度人喺呢度做生意。帶大家嚟呢度望下。下面幾遠啦？老碗燴食麵。好啦，我係陳生，專注香港人喺大陸生活，生活政策啦，尤其是買醫療保健呢啲嘢啦。如果你有任何疑問喺大陸嘅生活嘅問題咧，揾我啦，我係陳生，等住你嘅。